又好耐冇見啦，又再見啦。OK， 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題目呢，就係不如憂愁，當相信。我哋嚟祈禱，天父將一段時間交託，求你藉著今日嘅信息，造就我哋每一個人。禱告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OK， 我就選咗一幅畫就一個老人家咧坐喺個樹，有時安靜自己思考一下咧，好似係面對人生咁樣嚇。咁咧夕陽咧係無限好啊，係嘛？下一句大家知㗎啦嚇，只是咧近黃昏嚇。OK， 今日好重要一個信息咧，就係耶穌同我哋講：你哋心裏不要憂愁。OK， 唔好擔心，唔好憂愁啊！你哋信上帝，也當信我。然後耶穌話：我為你哋預備地方去，必嚟接我哋到去那裡去。最後有一句好重要嘅信息，佢就講話：我在哪裡，你們也在哪裡。OK， 今日呢個局勢咧係令人擔憂嘅噃，係嘛？美國總統咧嗰啲高關稅政策搞到咧世界上嗰啲經濟膨脹、經濟有問題啦。俄羅斯同烏克蘭嘅戰爭咧，影響到全球嘅糧食，就唔係我哋食嘅糧食，係嗰啲即牛啊、牛羊馬、豬食嘅嘢啦嚇。咁佢哋冇得食，我哋都冇得食噶啦，係嘛？咁大家都知道，呢個係全世界三大糧倉之一，即是出糧食嘅地方。OK， 所以影響世界糧食嘅問題啦。第三咧就係美國以色列咧對伊朗嘅戰爭咧，影響世界石油嘅呢一個問題啦。跟住咧就因為呢個波斯灣嘅情況咧，就刺激到我哋馬六甲嘅。咁樣就其中一個國家咧，好想學咧係收保護費啊，係嘛咁以後咧我哋就日子更難過啦。咁全球咧非法移民啦，咁樣你知美國咧就趕走咗好多非法移民啦，係嘛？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美國咁做喎，但係其他國家唔敢嘅喎。喺歐洲一個富有基督教傳統嘅一個背景嘅一個地方咧，已經慢慢變成係回教徒嘅一個國家啦。好多國家咧回教即係伊斯蘭教徒咧係多過基督徒嘅。OK， 咁AI 嘅步伐咧，AI 真係步伐，佢唔係慢慢進展，佢係忽然間發到真係離晒大譜咁樣啊！所以就使到全世界都受到嘅，因為好多戰爭都係由 AI 嚟設計，係嘛？有好多嘢都係 AI 嚟做嘅。咁舉個例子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呢位仁兄咧，就用 AI 咧去變咗一個靚女，咁就咗好多人嘅錢唔好唔記得呢個世界上係偷拐騙咧。係好多嘅，講唔晒嘅。但係呢個人咧就可以用電話咧能夠咗成8萬嘅喎好緊要嘅喎喺今日嘅呢個時代入邊咧，當然咧我哋面對好多嘅挑戰啦我哋唔得係完全100%信個醫生啦，我哋要同醫生咧，其實醫生都會同病人咧。好好地商量不同嘅治療嘅方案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事啦。所以好多嘢今日我哋都要識得我覺得今日有咩唔舒服嘅地方有啲咧你就驚，有啲人咧就唔睇醫生咁自己做醫生都唔得㗎。你一定要同醫生好好地商量一下，究竟可以點樣幫助你嘅身體咧更加健康啦。我哋唔得咧無知嘅活在呢個世代入邊如果你無知咧，就好多嘢都唔知嘅喎我哋今日呢個世代入邊咧，係一個資訊發達嘅世代
我話我唔識就慘咯。你識你又驚咯，係咪啊？因為你又驚人被呃喎，係嘛？咁點啊？咁其實咧就自己要長進咯，係嘛？咁人生咧有好多問題都要擔憂同埋驚慌㗎喎嚇。咁其中有一位好出名嘅人物咧，就係《三國演義》入邊嗰位張飛啦。張飛咧唔單止係叻打其實佢仲好聰明添。咁但係咧有一個傳說咧，有一次咧據講在一個宴會入邊張飛咧就唔知飲咗啲酒啦，即係啲友仔又挑戰佢啦，佢就話：嘿，我天不怕地不怕我乜嘢都唔驚我最驚係冇仗打啫咁樣嚇。但係咧華佗喺旁邊咧就攞支筆咧喺佢手掌嗰處寫咗個字，寫咩字啊？病。個張飛就即刻驚驚唔驚你？驚，幾叻打都冇用驚。所以人生其實有好多驚，其中一個咧就身體健康啦，係嘛？咁多個病我就唔一一解釋啦，因為我唔係醫生啦，咁大家睇見到心怯怯又驚啦，係嘛？總之咧，我哋人生要面對好多病痛㗎喎咁咧，首先咧，我就今日嘅經文咧，我就係因為今日嘅經文咧，我就寫咗一首歌，但係咧我就請 AI 幫我作曲，然後又請 AI 同我唱埋出嚟所以請大家一齊欣賞下呢首歌。呢首歌咧，你想我重聽咧，你可以用相機咧影咗呢個 QR code， 然後咧你就可以返屋企咧重聽呢首歌。你們憂愁嗎 ？No No No。你們憂愁嗎 ？No No。主耶穌已經告訴我，他已經為我們預備一切，我們當要相信。主已為我們預備了地方，他不會忘記你和我，他總不忘記你和我。哦，你們憂愁嗎 ？No No No。你們憂愁嗎？No No No。 主耶穌應許我們，他要與我們永遠同在。哦，是的，他會與我們同在。主已為我們預備了地方，將接我們與他同在，他將接我們與他同在。你們憂愁嗎 ？No No No。你們憂愁嗎 ？No No No。主耶穌已經告訴我，我們當要
本上係未發生過。你發生咗就唔使憂啦，係嘛？要面對啦，有咩好憂咧？係嘛？要面對。但係咧，你未發生之前咧，你就會憂愁啦，係嘛？所以有陣時咧，憂慮咧係空擔心唔會真正係發生嘅，未必一定會嘅，所以就會空擔心咯。聖經教導我哋咧唔好憂愁，耶穌要賜給我哋嘅係平安。平安咧，猶太人嘅稱呼叫咩啊？Shalom 咧，其實咧係猶太人見面嘅問候語。但係咧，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問候語，佢係猶太人嘅精神、民族同埋神學嘅入邊嘅內容嚟㗎。OK， 咁繼續分享啦。Shalom 咧，其實唔係單止講平平安安祝福你咁樣嚇，唔係問候你，唔係佢唔係話平安共處冇戰爭嘅意思，而係一種包括身體內心嘅滿足嘅關係、和諧與神嘅合一，同埋充滿無缺嘅狀態。當呢個問題出現嘅問題咧，問候出現嘅時候咧，象徵上帝賜予人咧追求人與人及與神之間嘅合一嘅福分，所以好重要噶。所以猶太人好注重平安噶。咁你話，咁下一句就咁有人問喎，以色列點解成日打仗㗎？咁樣成日打仗即係好戰嘅民族啦，係嘛？其實唔係嘅。以色列咧係一個多元嘅，即係我唔講過點解以色列要同黎巴嫩打啦，同伊朗打啦，嗰啲私下傾啦啲政治問題除咗我妹嚟問我就會同佢傾啦。係話點解以色列會打黎巴嫩啊？點解黎巴嫩要同佢打仗啊？依家又打仗啊咁。我講唔係咁樣睇嘅，咁樣有好多嘢咧係好複雜嘅咁但係咧我先講翻國家入邊以色列咧同新加坡咧就好處嘅。咁新加坡其實學以色列嘅，因為點解咧？以色列咧係一個多元民族嘅國家你去到以色列咧，嗰位着住兵裝、帶住支來福槍嘅，即是支機關槍嘅嗰位女軍人咧，係華人嚟嘅，係開封府猶太人移居咗去以色列嘅。咁以色列有好多種民族嘅喎，有黑啦，有白啦，有中東人啦，有亞洲人啦，有印度人添。點解咧？因為咧，佢哋分散咗好多地方咁而冇係嘅一種嘅計算咧，咁佢哋就成為猶太人咯咁咧就翻去以色列住咯，可以翻去以色列住啦。咁呢啲人咧唔單止咁樣，仲有原來住喺嗰處嘅20多% 嘅呢一個阿拉伯人即係阿拉伯人阿拉伯人呢啲阿拉伯人咧，佢哋住喺嗰處好豐盛㗎，大多數住嗰啲地區都係不得了㗎。其中一部分咧住喺嗰個叫做伯利恆伯利恆邊度？你知唔知喺邊度啊？伯利恆就係耶穌出生嘅地方咯。OK， 好接近耶路撒冷。佢哋住喺嗰啲屋咧係好大間㗎。嗰啲阿拉伯人咧好有錢㗎，住喺嗰處，同其他地方嘅阿拉伯人係唔一樣㗎。OK， 所以咧佢哋面對嘅比新加坡更加複雜嘅一個國情。如果佢哋要講話民族和諧、宗教和諧咧，係比我哋更加重要。但係佢哋能夠真係和諧㗎喺國內，所以咧佢哋不同嘅有不同嘅猶太教派。當然你知道我哋都係一個人我哋睇人嚟㗎嘛。今日如果有一日咧，你喺街邊俾一個印度人打搶，然後咧去到警察局，警察話你而家認人啦，差唔多一樣嘅喎。
咪差唔多一樣嘅，睇差唔多一樣嘅，邊個係咧？邊個搶咗你嘅錢啊？我認唔出喎，因為咧佢哋係引導人，引導人睇你都認唔出㗎，你華人睇唔出㗎，你認華人啊嘛，係嘛？其實咧好簡單，喺猶太教入邊咧有好多支派，唔同嘅派別，唔同嘅拉比啊，咁啊由基督教派入邊有好多個支派。有聖公會，有羅馬天主教，最多嘅就係東正教。但係東正教入邊咧，又有好多不同嘅支派咁樣，咁好多派啦嚇。咁做咩？仲有回教，即係伊斯蘭啊、伊斯蘭教啊、穆斯林啊，佢哋有乜？好多支派，佢哋又係好多支派。最大兩個支派大家知道啦，什葉派同埋彌信派啦。但係除咗兩個支派，佢哋做好多其他嘅支派，而且咧。佢哋唔係咁 happy 嘅喎 each other，OK， 所以佢哋會打㗎嚇，自己打自己嘅。咁除咗咁啊，大家話以色列會唔會好亂啊？咁樣上帝啊揀選呢個子民啊，呢個咁咩啊上帝嘅應許之地啊咁樣啊。咁我介紹呢個 channel 咧俾大家聽。呢個 QR code 咧，你 scan 咗佢咧，你就入咗一個即是網紅啊。佢個 YouTube，OK， 喺 YouTube 入邊咧，呢個 YouTube 咧，佢個名字叫做以色列美國，美國即係美麗嘅國，唔係國家個國啦，係角落個角嚇，角落個角啊嘅美國嚇。咁呢位姊妹咧，佢就做拍攝嘅，講解嘅。呢位姊妹係基督徒，佢係台灣人。佢個先生係新加坡人，應該係咁啦，我冇記錯嘅話。咁樣咧，睇見嗰個佢哋坐喺嗰個，因為你知道耶路撒冷咧係一個唔得滑落去嘅地方啊嘛，下底係古蹟嚟噶嘛，所以咧只係喺個街上咧做過一種電車，好似 MRT 咁樣，但係行喺街上嘅 ，OK， 行喺街上。咁佢就同個仔出去行喺街上，係話哎呀警鈴響你之前。即係有人炸啦 ，V 咁呢啲車咧要停低咁啊，揾嗰啲防空爐噶啦，係嘛？但係佢唔聽唔到喎，嗰個巴士嗰個司機聽唔到，個車咪繼續行咯。其實嗰時咧好平安嘅，到今日都係平安嘅。如果當然啦，依家中東打緊仗啊，即係有飛機飛唔過去啦。如果你真係飛機飛過去喺嗰處生活咧，係 OK 嘅。我個侄喺嗰處做工，就係打仗，佢係喺嗰個嗰啲地方好似 Starbucks 咁樣啊，飲緊 coffee 啊嘛，係咪啊？同啲人傾緊偈啊嘛，阿 V 咁啊攞埋自己個 coffee 走去防空爐等到自己又響啦啲咁啊聲一起啦，咁佢攞翻個 coffee 行翻嗰個地方坐翻原來個位，繼續傾得過嚟。傾到落防空爐就傾翻上去上高坐，其實咧 no problem 嘅。你哋覺得好擔心，其實冇擔心嘅。所以如果你知道每日知道以色列嘅情況係點樣咧，你入去呢個 QR code 啦，睇呢位姊妹同你傾講個以色列嘅情況，依家點樣啦，同埋講翻點解啲以色列嗰啲節日啊，嗰啲人點解喺街邊會唱歌啊，點解唱啲咩嘢歌？因為佢識得希伯來文，所以佢解釋俾你聽。OK， 當時嘅處境翻到耶穌時期啦，到耶穌時期嘅時候好緊張啦。嗰陣時啲友仔咧，好多人都要講話要殺佢嘅喎，要釘佢十字架嘅咯喎，啲門徒就心怯嘅啦，就擔心啦，所以耶穌就同你講咧，你哋不要憂愁因為我已經為你哋預備咗一切。我哋仲有一個頭先佢講嘅最重要一句話就係、是、我在哪裏，叫你們也在哪裏。呢、這個先至真正嘅基督教嘅天堂嚟嘅，明白嘛？基督教嘅天堂咧，唔係嗰啲物質性嘅東西嚟嘅，知道嘛？大家睇下呢張圖，呢張唔關我事啊，呢張係嗰啲 AI 叫佢做嘅，結果唔知點解做出嚟係日本人嘅屋企嘅。
佢做出嚟，我覺得我懶得再做啦，叫佢算啦就接受咗。佢話咧，你左邊個屋企咧就係有錢人屋企，就家嘈屋閉。咁樣右邊嗰個即係窮啲嘅人嘅屋企，咁就係一家和諧咁樣嚇。咁大家知道啦屋最緊要嘅係咩一家和諧啦，係嘛有好多成語去表達呢個字啦。家和咧家衰咧口不停啦，係嘛咁咧，所以咧，我哋有一位基督徒咧，以前係我哋教會嘅會友嚟啦嚇。咁我哋叫潘姐啦，潘秀瓊啦，佢唱咗一首歌，唔知大家識唔識唱咧人人想過好光陰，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有幾對好夫妻呀，有幾個好家庭，人人想過好光陰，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有的是沒金錢呀，有的是沒感情。無錢有感情，窮呀窮開心，有錢沒感情呀，富有富傷心。唱到呢度好啦。喺聖經希伯來書嗰時咧，就講咗好多聖經入邊嘅偉大嘅人物，佢哋都有一個心願，就喺呢段經文咁樣講，其實去到所羨慕嘅係一個更美，就係在天上嘅家鄉。上帝唔會拒絕佢哋，但係上帝為佢哋預備咗一座城。弟兄姊妹，我哋在地上嘅家，每個家都有本難念的經，係咪？你家入邊有冇本難念的經個個都話有係。咁我哋都要希望有一個更美嘅家鄉啊嘛，係嘛？呢個係上帝應許我哋一個更美嘅家鄉啦。我哋都係凡人人咧即係做牛做馬咯，係嘛？係咪睇電腦上邊嗰啲人咧做牛做馬？人咧每日都係好累嘅，好煩嘅，其實好累嘅呢個字我查過，廣東話都讀累嘅所以叫做人類啊嘛所以咧咩叫凡人咧？即是做人就係煩，所以叫凡人咯即係凡人咧，成日咧煩別人咧，又煩自己啦。每日咧就有唔同嘅心煩事啦。活着就係解決一個心煩嘅事啦。世界越是進步，就沒有令我嘅心煩咧少一啲咁樣所以人生就係咁樣啦。第二，當我哋應該要對抗憂煩嘅喎人生嘅憂煩咧，源自追求物質嘅局限。人嘅離散、生離死別、求而不得，以及咧得償所願之後嘅空虛哇！排隊排到好長個隊，去到嗰時叫咗一碟麵，食完咗咁又點咧？行咗咁多路，行咗咁遠個路我就要去睇下呢個風景，睇完咗之後。又點咧？唔係點翻嚟要捽油啫，係嘛？捽油辛苦嘅。OK， 憂愁咧會影響到我哋嘅精神消耗同埋產生好多個疾病嘅嘛。人生咧有好多產生嘅心理嘅負荷咁我哋點樣解決啲問題咧？呢啲都係內在嘅心理問題唔係外在個問題。外在呢個世界好平安㗎。但係你自己唔平安啫嘛，
所以每個人對問題嘅反應係唔一樣噶。所以解決個問題係咩嘢咧？以前我未退休嘅時候咧，去探訪嘅，探訪啲會友咧，有啲會友好奇怪㗎。係啊，牧師你知唔知道啊？呢個年底咧，耶穌就嚟㗎啦。呢個年底呢個地球就爆㗎啦嚇，爆㗎啦咩？唔係喎，你爆佢都未爆過個地球係嘛？我唔係啊！我哋應該要認真去認識乜嘢真正嘅問題啊！唔好人講嘅，你講你邊度聽嚟㗎 ？YouTube 咯，唔好睇咁多 YouTube 啦，有啲多數 YouTube 都係假㗎啦，係咪啊？啊，不過我啲係真嘅，所以我哋要去分別啦嚇啊！唔好有呢啲叫無知嘅憂愁啊！我哋要考慮點去面對咯。去控制咧，特別係我哋嘅情緒啦。情緒咧，呢個憂愁係情緒嘅一種，所以第一步要學嘅，今日學一件事啊，就係微笑。OK， 呢個微笑好重要嘅喎。你試下先啊！我而家唔敢叫你試，我唔知道你今日嘅心情點啊？你今日心情好 happy 啊，試嚟冇用㗎。咁每個人都朝頭早起身咧，有一個叫做起床氣啊，有冇啊？你起身嘅時候，你會好 happy 嘅，起身啦，又一日啦，好 happy 啊！有冇咁啊？好少嘅喎，係嘛？多數起身嘅時候，哎呀，好攰啊，仲想瞓一下添。哎呀，點解又答應咗出去咧？哎呀，真係唔想出去㗎嘛。好多時候係咁樣嘅喎，但係咧，你只要在當時刻，眯嘴笑一笑，唔好大笑喎，嘻嘻嘻咁唔好喎，眯嘴笑一笑，你個內在嘅分泌咧就會產生咗一種嘅化學物質，成個人咧就會 happy 咗啦。如果你咧依家咧覺得冇乜嘢咯，咪咁咯。點解做咩咪咁咯？咁你輕輕地笑一笑咧，唔好笑俾人睇喎，就笑俾自己睇嘅。笑一笑咧，你個成個身體嘅情況就改變晒啦。所以你會喜樂嘅喎。第二步要學會感恩㗎，感恩嘅反義詞就係咩啊？埋怨咯。所以你感唔感恩啊？有冇感恩啊？有感恩嘅心咧，你嘅生活咧就會好啲嘅。起身就起身，主啊，又一日咯，我死鬼老公唔知死咗未嘅啫，佢瞓喺隔離，好似冇咗呼吸嘅咯喎，我話有冇喐啊？主啊，希望佢冇呼吸啦，我話唔喐喎，感謝主死咗啦咁。唔係啊嘛，後尾我起翻身啦，哎呀，今日又面對一日啦咁啊！所以我哋要學習感恩。如果我哋唔識得感恩咧，人生就係好灰暗嘅。第三步，學活在當下啊！我依家想做啲乜嘢，就應該好好去做啊！好多人咧去食好食嘅餐啦，去高級啲嘅餐館咧，嗰位侍應生就攞個餐盤過到你嘅面前喎，同你講咩話 ？Enjoy， 係咪啊？咁咧，你上飛機咧，你去到個登機台嗰時咧，你同佢攞個 passport 換張登機票咧咁個女仔咧，個小妹妹咧就攞張飛機票俾你，會講一句話嘅喎 ，Enjoy your flight， 係咪啊？咁但係點解你上到個飛機時大嘈大鬧咧？點解你上咗穿到似呱呱叫咧？點解咧？因為你嘅情緒咯，係嘛？要控制你嘅情緒咯。我問一個問題。即係我細佬問我話阿哥，我知道冇幾多日子我就要走㗎啦。我啱啱為佢慶祝65歲生日，佢話我要走㗎啦。我知道，佢太太喺旁邊講話，我哋都知道，我有準備，我哋幾時隨時都會離開。之前我個細佬會隨時離開世界。
因為醫生已經同佢講啦，就係咁噶啦。OK， 咁我話我哋點樣睇嘅身為基督徒？我話好簡單咯。你 Do you enjoy today？ 你有冇享受今日咧？其實好多人冇享受今日嘅。你今日係白過噶，冇真係享受噶。嚟到教會，我哋敬拜主，我哋一齊過嚟聽到我玩手機。咁你玩手機，咁你唔係 enjoy 呢個 service， 你喺個 service 嗰處做乜嘢咧？係嘛？我去到食飯，哇！我今日要寵下自己，叫咗一套70蚊嘅話叫 beef 啊喺我面前，但係咧我攞個手機嚟睇連續劇，doesn't make sense， 冇咩意思嘅真係，係嘛？你有冇 enjoy 你個 food 啊？Are you？ 你係咪真正依家 enjoy 緊你個 food？ 你係咪真正 enjoy 緊你個 flight？ 你係咪真正 enjoy 緊你個 life？ 今日、聽日，你唔知聽日係乜嘢噶嘛？你今晚瞓着咗乜都唔知噶，你醒咗可能喺天堂噶咯喎，係咪啊？你今日 enjoy 咗先啦，你上咗天堂啊！主啊，我其實人生好苦噶。你食好乜嘢都好，乜嘢都好，點解咁苦咧？我有食過咁好嘅嘢咩？我有享受過咁好嘅嘢咩？你唔知嘅咩？我唔知嘅，我一直都憂慮聽日。你係活在聽日，唔係活在今日。Do you enjoy your food？ 重新自己立場，我哋一齊講，睇唔睇得到啊？咁細嘅字真係慘啫。我已經盡量大，再大啲我哋真係唔落嗰啲字㗎啦嚇。睇得到啊，都同我一齊讀啦嚇。我是上帝所愛嘅兒女，他必與我同在。我看到上帝把最好的放在我嘅生命裏，我活着就是見證上帝嘅看顧同埋保守。我感恩今天是如此的美好，一切會更好。在主嘅恩典中，我個身體咧越嚟越健康。在主嘅帶領裏，我將充滿喜樂嘅活力。今天我將睇到許多美好嘅事會發生。係咪讀完呢幾句話之後咧，整個心情都變晒？真係變嘅，呢個就係感恩。OK。第三，不要憂愁。活在呢個先進嘅社會入邊，我哋好彷徨嘅，因為好多東西咧，我哋學唔晒嘅。我哋唔識唔懂嘅時候咧，令我哋憂愁。但係我哋點樣解除呢個憂愁咧？我哋不能夠阻擋呢個世界嘅改變和進步，但係我哋可以改變我哋嘅心態同埋我哋嘅情緒。今日我哋有一個，我哋會在新加坡有好多安全感 ，OK？ 我哋有好多卡啊，呢啲幫助我。最近我都係睇醫生啦，呢個頭成日睇醫生啦，呢個年紀係嘛但係照 X 光有粒嘢，哇！照埋 MRI 都係嗰粒嘢仲喺處，咁之前要照多啲啦，咁照 PET scan， 哇！睇下全身有冇癌症，冇好啲，但係仲有一粒嘢。咁再照嘅 MRI 又係嗰粒嘢喺嗰處，咁醫生話唔得啦，我哋探條後葉去 scoop 出嚟啦。我 scoop 完出嚟之後，佢話唔係，下一次再嚟又要抽血檢查，交埋 MRI 咁樣。我醫生，我冇 cancer 嘅喎。佢話今日冇，聽日有噶嘛。咁就係嘅，不過佢未有噶嘛。咁佢可能會有噶嘛。咁佢仲好細粒噶嘛，佢會長大噶嘛。我醫生你係搞乜嘢㗎你？冇啦，你再嚟睇醫生啦，再 MRI 啦，我冇搞啦 MRI， 你不如開刀割咗佢啦咁啊！大佬啊，嗰個手術好大㗎喎，你嗰粒嘢咁細，人哋肯唔肯同你喐先咧？好多人排緊隊㗎嘛，所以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活在一個幾好嘅社會，仲嗰種感受嗰 happiness 係咩咧？
我做咗咁多嘅檢查之後咧，嚟咗一個醫藥單喎，個單嚟喎，梗係一大堆錢㗎啦！你知道 MRI 幾多次 ，PET scan 幾多錢？個單哇死啊咁大張，哇攞咗張單一睇唔使俾嘅喎，原來政府俾晒。你講感唔感謝主啊？實在感謝主。但係我哋雖然一個美好嘅國家、美好嘅家園、美好嘅家，但係我就卻是仰望住一個更美嘅家。神要俾我哋一個永遠嘅家，他應許與我哋同在。OK， 他應許與我哋同在。最後我同大家分享一首歌，就係雨後的天空。